誒，問下都係俾生菜嘅，即係好。三講兩個靚，呢個都好靚，呢個啊呢個同埋呢個都靚，呢個都靚，兩個都靚。今日3個嘅，3個就話呢個。咁我哋呢個煎出嚟嘅即係樣外貌就唔係幾好睇啦，有少少散酥酥啦。但係咧食落去咧，呢個味道都係唔錯嘅。不過咧就欠缺咗少少呢個蝦醬嘅嗰種香味，馬蝦盞嘅香氣，應該係頭先落得唔夠多嘅原因導致嘅。所以我決定咧，應該我哋會落多少少。哇死啊！我覺得真係唔錯。哇死啊！我覺得正常嘅。得得。我哋呢位同學你好面熟喎，呢個咪初一 B 班嘅蘇穎林同學，初一 A 班嘅蘇穎林同學，我哋俾蘇穎林同學試下。喂，覺得點啊，蘇穎林同學？同學話燶咗同學。有啲燶啊！喂，呢度仲有個妹妹仔，我哋又俾個妹妹仔試下。點樣啊？喂，好食到佢飛走咗啊 ！OK， 合理嘅，即係證明我哋嘅成果終於有效啦。咁依家就攞出我哋嘅麵包啦。首先想要成為一個完美嘅吐司，我哋首先學下底。我哋有請第一位品嚐者。比較高嘅問題係呢個味。覺得點啊？覺得點啊？好啊，好嘅。味道覺得如何啊？呢位學長？打味豆腐有豆腐味，蝦醬有蝦醬味。好，十分之好嘅，十分之高嘅評價。